好，呢家係朝頭早22號嘅8點鐘嘅時間㗎。正常我哋應該咧喺架飛機上面咁，但係點解我哋會去咗呢度機場嗰度飲茶咁嘆咧？慘喎！究竟點解咧？個原因就係咧，當我哋去到機場 check in 嗰陣時咧，個孔小姐講：喂，你哋今日3條友唔上得飛機喎。跟住阿程振興即刻呆晒，咩事唔上得飛機咧？好，我哋望一望機票先。機票嗱 zoom 埋啲啊，機票嘅日子喺呢度。係啦，原來佢機票上面咧係寫住4月22號，今日係3月22號嘅。我哋係早咗1個月，想減粗上機，但係唔成功。封信上面都係咁寫嘅。咁啦，我哋而家訪問我哋嘅今日嘅主角阿程生。當航空小姐同你講你今日上唔到機，跟住你望到張機票係4月22號嗰陣時，你有咩心情咧？我聽到行雷。點解咁好天會行雷啊？今日係有陽光㗎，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嘅？咁咧，我亦都可以講述翻當時阿航空小姐同阿程生講：喂，你上唔到機嗰陣時，佢係呆咗，係完全不能思考，足足有1分鐘咁耐，攞住張機票呆咗1分鐘。邊有分鐘啊？我即刻攞住本書周圍打電話啦！即刻呆晒，即刻呆咗。好，阿思提，你唔記得帶 con 緊唔緊要啊？唔緊要，你唔記得帶蘇跑緊唔緊要啊？咁咧，阿史提咧，因為佢今朝早好早起身，所以佢唔記得帶 con， 以為好大件事啦。咁我又唔記得，我唔係唔記得蘇跑喎，想買喎，我又冇買，咁都唔係好緊要。但係呢單嘢犀利啊！呢單嘢早咗足足早咗1個月想上機，無端端4月23號啊，張機票係。最後問題都解決咗。係啦，嗱，你睇佢依家咁得戚咧，點解咧？因為咧都話啦，有錢就使得鬼推磨啊！金錢嘅力量係最偉大嘅。我哋即刻打入航空公司，即刻 book 張機票啊！今日2點鐘都仲可以飛得到嘅。我仲以為好似打電話去俾阿譚生咁 call 的士。係啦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想去旅行啊，打個電話得㗎啦，即日就翻嚟啦。係啦。即日就可以㗎啦，其實有錢就得㗎啦，打個電話。嗱，我哋嚟緊咧嘅航班咧會係2點25分啦，去啦，跟住就4點到㗎啦，好簡單嘅啫，打個電話就得㗎啦，都唔係好貴啫，7000零蚊 OK 嘅。同埋咧係啦，呢度咧嗰啲機票啊啲錢咧其實未知攞唔攞得翻嘅，不過唔理啦，去咗先算啦，我哋呢個宗旨就係去咗先算。哇！真係估唔到啊！阿程生話咧需要一啲經歷啊，一個旅行嘅新體驗啊！估唔到佢真係一開波就嚟一單大嘅，我唔知之後嘅旅程會點樣啊！係啦，去到會唔會我哋冇酒店咧嚇？你話可能要瞓街咧？冇酒店唔使驚咯，翻我屋企瞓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佢其實咧，佢頭先佢媽媽咧打俾佢嗰陣時，係啦，問佢阿程生同佢媽媽講：喂，我哋去唔到泰國，佢媽媽係極之緊張嘅。個原因咧唔係個仔去唔到泰國，而係咧佢託佢咧攞2包冬菇翻泰國，但係佢攞唔到啊！嗱，冬菇喺呢度，同埋1包曲奇餅，好緊張呢2個冬菇，同埋曲奇餅，我驚佢俾唔到佢啊，都係呢樣嘢嘅啫。佢完成佢任務啦 ，OK 嘅，不枉此生啊！咁媽咪應該瞓翻覺，應該可以瞓。其實真係估唔到國泰服務係幾好嘅。係啦，打個電話就即刻可以訂到機票，仲要係即日嘅添。係啦，即日。今次我哋本身預定嘅旅程係好早去，好早翻。我哋而家調翻轉，好晏去，好晏都係翻嘅。但係咧嗱，其實咧故事未完㗎，直至我哋去到先再同你老咯，可能仲係去唔到。咁就偏奇。如果瞓街真係要拍翻段片。係啦，如果我哋最終就滯留喺機場，我哋又要再拍翻段片，係啦。好，暫告一段落啊，陣間再嚟講。